唔係講笑，總價30零萬買中山市區複式嘅2房單位，講出嚟我自己都覺得好驚訝。嗱，今日呢套單位咧，建築面積咧40個方，實用咧去到80個方啊，因為2層嘅買1送1啊嗱。我哋露台望出去咧，仲係可以望到一線河景㗎。呢個你話俾我聽算唔算一線？呢個單位咧包埋晒裝修交付俾你嘅總價 total 都係30零萬嘅啫，唔係首期喎講緊。嗱，依家我哋睇埋2樓先，2樓咧再分佈2個房間，仲有埋一個獨立洗手間嘅。我哋上去望一望。上到嚟我哋2樓啦，你會明顯感覺到我哋真係唔壓抑㗎，因為佢咧係5米層高嘅，所以樓上同埋樓下咧根本上完全就唔會頂頭，唔感覺壓抑，係標準嘅複式單位，純住宅嚟嘅，唔係公寓嚇。嗱，呢邊一個房間，呢邊仲做埋洗手間。我哋2樓同埋1樓咧對一個獨立嘅一個洗手間嘅，呢邊就可以主人套房啦。30零萬嘅總價買中山市區嘅住宅複式2房喎，哇！呢個價錢真係放喺以前諗都唔敢諗啊！而且呢度依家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啦，現樓現證冇任何風險嘅，入住率非常之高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嗱嗱聲 call 我睇樓啊！